啊！今日又同阿小 Kitty 諗住抽呢個菜尾菜嘅盲盒，係本身我諗住係抽個魔法少女嗰句，但不過呢個都 OK，我喜歡這個，就係衝呢個嚟嘅我。咁我哋呢819個彩虹幣頂唔頂得住？你覺得應該頂得住嘅。OK，咁我哋準備開抽第一發試試水，同埋個死歌兒啊 ，skip 咗2個賽季啊，同我安海呢個乜鬼嘢 ？OK， OK 第二抽，然之後出去拜下個盲盒門口先至再入翻嚟，就係咁 OK。出去拜下保佑快啲出到啊！拜下。OK， 拜一拜。OK， 再拜2拜。OK， 入翻去。抽開。我揾到有啲抄咁嘅賽季，至少冇重複嗰個藍皮。我哋藍皮都係要晒3個嘅你，呢下要出紙皮，唔好出藍光，紙皮唔要藍光，紙皮唔要藍光，彩光。下一抽定紙皮啦，再唔出就話大寶噶啦，但至少出到個自真啦滿足。哇！係啊，最中意個紅花啦！閃亮登場！我賽位就係衝呢個嚟嘅，我哋抽咗一半啦，所以點都要抽埋落去，衝自真呀！目標去咗自真 ，OK 開燈，唔夠彩虹幣揾人求救，繼續。下個，又係呢個，應該準備出嘅咧，都快出嘅啦，嗰個廣告，出咗，唔俾你睇動畫，有400個應該夠衝自真啩。Oh my god！手機要冇電啦，等陣我插個電嚇，我熒幕都有開嘅，再下載咗條電線 ，OK， 繼續，登到盒㗎啦，關下，打你啦，再出冷氣，300個夠唔夠用啊？應該唔夠，即刻去揾人求救下。夠喎！啊出咗啦！沉靜式觀賞一下自真嘅出場動畫。靚死啦！個自真。嗰個字真係開咗字之後設計啲皮膚真係唔同層次嘅，同以前。出咗，都似份用爭啲。發現爭啲咩？呢把傘。我出去同我爸講一句，我出一下去啦。唔係同我爸講嘢，同我手講啫。你哋等我陣啊。OK 啊，同我爸一對友好交流之後出返嚟啦。其實多到而家呢個可以深埋，再深埋呢個。
我覺得你嗰邊穩陣啲啦，反正遲啲儲到先。而家研究緊抽嗰啲籌籤喎，遲啲夠籌籤話我哋再抽。今日就咗一隻狗先咯。搞掂喎，我哋今日 OK， 而家可以換一下。我想到而家主頁開通話俾呢度。話你嘅代言人當然要換翻台，呢台我至今在上網嘅啦。下次我能兩級點算？遲啲再搞。點算啊？大家望卡啦，等佢卡一陣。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